芒果布甸。首先呢，就要落啲芒果粉落去，跟住就要倒啲熱水落去，啲熱水已經撈勻咗啫喱粉噶啦，我哋而家要放啲凍水落去，啲啫喱粉已經撈勻晒噶啦，而家要加啲牛奶落去，倒完牛奶之後要放啲淡奶，攪勻晒啲奶之後，跟住就要落啲芒果肉落去。跟住放落雪櫃雪一晚，就完成啦芒果布甸。